大家好，而家就嚟到呢個潮州觀塘區嘅一間火鍋牛肉店，呢間店名咧就叫觀塘兄弟牛肉火鍋店。咁呢度咧嗰個場地咧就好大嘅，我估可能佢總面積差唔多係一個足球場咁大。跟住呢個屬於場外，場外亦都好多張台。觀塘咧就係一個牛肉嘅屠宰場，近水樓台先得月。作為一個頂級嘅供應鏈，好嘢肯定係留翻喺本地先。場地夠大，衞生各方面咧就衞生我覺得麻麻地啦。餸就點完啦，佢呢度咧就我哋點咗4個肉類，然之後呢個蔬菜咧喺個鍋底配埋嘅，呢個嫩肉啦，呢個就雪花牛肉，呢個咧就係吊龍，呢個牛柏葉。但係咧啲牛肉好似比較細件啲，佢切得唔會好厚，比較碎啲咁咯，我感覺就。因為我已經聞到好大陣嗰個胡椒味啊！佢呢個應該係清湯，清湯蘿蔔，咁咧就有啲胡椒粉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而家就已經水滾啦，先食個嫩肉啦。嫩肉係10秒鐘，10 OK。嗱，其實都真係差唔多。都已經都熟啦，七七八八嘅啦已經。沙茶醬係一個靈魂醬汁。聽講佢呢度啲牛肉咧，佢並唔係呢度自產嘅，佢係喺雲貴村呢啲地方運落嚟，跟住再醖釀20零30日，跟住先至係入屠宰場。佢哋啲牛肉果然真係食得下，佢好有彈性，唔會好柴，好新鮮。因為剛剛大家可能都見到啦，佢喺入邊咧啲牛肉係仲有彈性嘅，證明咗都仲係新鮮嘅。吊龍係咪？呢個叫吊龍。不過講真，佢呢個擺盤個份量就一般啦。差唔多，就碎咗啲牛肉。睇嚟我啲醬汁要倒落去先得，呢個碟太過細隻啦。呢個吊龍。呢個吊龍啲肉咧，佢係緊實好多，相比於呢個嫩肉咧，佢又冇咁腍。呢個咧就會有嚼頭好多。咁呢個咧就係雪花啦。佢雪花咧，佢係一啲脂肪牛油同埋啲牛肉混合埋一齊嘅，而且佢啲雪花咧係一條嘅，佢切得比較長啲。雪花好似係10秒啊，差唔多。即係喺戶外食牛肉咧，呢個氛圍，我覺得係可以嘅。大家見到慢慢都好多人啦，而家越夜越多人啊！我中意一食咧就係一大啖，有嗰種滿足感。佢有啲筋道，因為佢嗰啲脂肪咧，佢入邊有啲牛油。你食肉嗰時咧，佢有啲牛油擠埋出嚟咧，就更加香口。索晒醬汁之後咧，即刻提鮮。好啊，呢個牛柏葉，其實上我哋叫牛草肚啊。呢個可能時間就要耐啲，佢係好有彈性嘅呢種係。其實越有彈性嗰啲嘢咧，你煮嘅時間要越長。不過我唔知佢啲牛柏葉咧，佢本身係咪生嘅？唔知係咪就係咁嘅咧？定還是整熟咗再加熱咧？我覺得應該差唔多啦。其實已經收晒水㗎啦，同剛剛落之前咧嗰個體積咧就已經係縮細咗好多，縮晒水嘅已經。聞到陣草肚味啊！呢個咧其實爽口彈牙咧就肯定係㗎啦，草肚味。
佢呢個食起身咧又爽又脆，佢係易爛嘅，即係唔會太韌。太韌咧就好似嚼入香口膠咁，佢又唔會喎。佢煮熟咗之後咧，佢嗰啲刺啊，嗰啲肉刺咧就係變咗白色嘅，即係好似好急口咁，查實唔係嘅，好腍好爽脆，處理得算係比較乾淨嘅呢度，乜嘢都落啲。唔理佢3721，全部都落啲。佢入邊係咩肉都有㗎啦，已經雪花啦，係嘛，嫩肉啦、吊龍啦都有。佢呢度啲吊龍咧，嗰個出牌率係好高嘅，同埋啲嫩肉啊，銷量同埋評價都好高。佢基本上咧就係排前1、2名嘅，特別係吊龍。呢個大閘梅，而且佢係剛剛好熟，佢唔會太老。牛肉火鍋絕對係一個享受，特別對於中意食肉嗰啲朋友咧，絕對係一個最佳嘅選擇。但係我哋國內呢度咧，牛肉相對比較貴，一般咧市場賣緊咧大概58蚊到60蚊一斤牛肉。佢係有啲會注水嘅，注水嗰啲咧就實際上可能你一斤落嚟最多咧，佢可能得個8兩。其實咧，我哋剛就已經食咗好多牛肉㗎啦，咁但係齋食牛肉咧就唔頂飽，始終都要食翻啲碳水嘅嘢先可以頂肚嘅。呢個咧就係佢哋呢度嘅牛肉炒果，一大紮牛肉啦，入邊就係果條，出邊咧有啲菜心粒，而且啲汁水比較豐滿。哇，新鮮滾熱辣啊！佢嗰啲汁水全部都入晒去㗎啦，已經。睇下佢會唔會炒太老？但我相信佢一日炒咁多份，應該唔會老啩。唔知我哋一陣就食嗰個，佢嗰個係偏甜嘅，呢個咧就係鹹。啲牛肉佢好嫩滑，我知道佢炒嗰時咧，佢係粉或者牛肉係分開嘅，咁然之後佢炒完個果條之後咧，再將呢個牛肉淋喺面嗰度，同埋啲醬汁，如果一齊炒咧，絕對會好老變得。